大家好，今日 Tuesday 講嘅係呼吸空間 Mindful Center。簡單咁講，其實同腹式呼吸好近似，不過因為節奏通常比較長同深，更加容易俾我啲專注落去個呼吸度。而我哋需要做嘅就係揾一個舒適嘅空間，將注意力集中喺呼吸上面，留意住自己嘅身體感覺。接住落嚟，我哋揾定個靚位，跟住一齊做翻個練習試下。其實冥想咧對我哋有好多好處㗎，例如我哋可以俾我哋咧掌握多少少我哋身體嘅狀況，亦都掌握多少少我哋情緒嘅狀態。唔信？不如你俾8分鐘時間我啊，我哋一齊經歷一個簡短嘅冥想練習。當你預備好咧，我想邀請你揾一個舒服嘅位置俾自己坐低。你可以坐喺地板上邊，或者坐喺凳上邊都可以嘅。然後我哋慢慢雙手可以擺喺膝頭哥度。然後準備好，我哋俾自己合埋眼睛。當吸氣嘅時候，我哋感覺到我哋個脊骨係拉長，然後容許我哋個下腰背有少少天然嘅弧度嘅。慢慢俾3個深呼吸自己。吸氣嘅時候，我哋用鼻哥；呼氣嘅時候，搵個嘴呼晒啖氣出嚟。再嚟慢慢吸氣鼻哥，然後呼，最後一個鼻哥吸，然後搵個嘴呼晒啖氣出嚟。下一個吸氣嘅時候，我哋用返鼻哥吸，然後鼻哥呼。用少少時間去聽下我哋呼吸嘅聲音。感覺一下我哋呼吸嘅節奏，可能你會聽到周遭環境有好多唔同嘅聲音㗎，可能係冷氣機嘅聲音，或者出邊路旁有人行過嘅聲音。甚至汽車經過嘅聲音，呢啲都係好正常嘅。我哋好單純咁察覺佢，然後慢慢將專注擺返喺我哋呼吸嗰度。當下一個吸氣，我哋察覺到有啲涼涼地嘅空氣由鼻孔擦過，走入去身體。呼氣嘅時候，我哋感覺到暖暖地嘅空氣慢慢由鼻孔呼出嚟，沉晒落地板。喺呢一呼一吸裏邊，將我哋個身體同埋我哋個心都安頓落嚟，揾返我哋一份平靜、自在同埋放鬆嘅空間。再嚟下個吸氣，慢慢放鬆我哋個額頭，將我哋個眉心打開。眼皮、眼珠都放鬆，然後將呢份放鬆嘅感覺帶到去面龐兩邊嘅肌肉，輕輕張開少少我哋個嘴巴，放鬆埋我哋嘅牙骹，將放鬆帶到去頸側。慢慢沉低埋我哋個膊頭，可能今日你都係帶住唔同嘅情緒嚟到呢個練習裏邊㗎。我哋嘗試學習察覺呢份情緒，然後將呢份情緒慢慢隨住傾斜嘅膊頭流走落去地板嗰度。為我哋嘅身體創造空間，去吸收一份新嘅滋養。
將呢份放鬆慢慢帶到去我哋成個上半身，我哋嘅手臂、手踭、前臂嘅位置，然後慢慢放鬆埋我哋嘅手掌同埋10隻手指。察覺一下，我哋成個上半身響當下都係放鬆，將呢份放鬆帶埋落去下半身，我哋嘅骨盆、我哋雙腳，最後去到我哋10隻腳趾。感覺下我哋下半身都係放鬆落嚟。如果當下呢個姿勢唔係你最舒服嘅，隨時俾自己喐下我哋嘅身體，調教下我哋嘅姿勢。再落嚟下個吸氣嘅時候，用少少時間去感受下今日我哋嘅心情係點樣，察覺下我哋個心，問下佢究竟最近佢過得好唔好？最近佢嘅煩惱係啲咩？有冇啲咩一直係壓住佢，令到佢覺得唔開心嘅？嘗試用少少時間去關心下我哋個心，然後每一個吸氣嘅時候，我哋將愛送入去我哋個心嗰度。呼氣，將我哋唔想留喺心裏邊嘅情緒同埋能量都呼晒出嚟，沉晒落去地板。我哋俾多最後3個深呼吸自己。我哋帶自己返嚟當下裏邊，感覺返我哋個骨盤坐住喺地板或者凳上邊，感覺返我哋成條脊椎支撐住我哋嘅身體，然後慢慢感受返我哋雙手同埋雙腳，雙手合十放喺胸前，擦熱我哋個掌心。然後慢慢將掌心放喺眼睛上邊，感覺下呢份微微嘅溫暖，用呢份溫暖、柔軟滋養我哋嘅身體，滋養我哋個心。準備好，慢慢打開眼睛，放鬆掌心。其實冥想有好多唔同嘅方法，亦都有長有短㗎。你可以因應返自己嘅興趣同埋當下嘅狀況，去俾自己調教返一個冥想嘅時間。當然啦，呼吸空間嘅練習有助我哋穩定情緒、理清思想，但亦都可以套用係突然情緒波動嘅情況，俾自己停一停，避免講咗、做咗一啲衝動嘅決定。最後提一提大家，建立健康生活習慣都好重要㗎，好似做運動咁，喺之後嘅日子都會同大家再講下相關嘅內容。拜拜。